如果佢再窿啲，咁都係完美啦。不過冇嘢完美嘅，咁樣已經好好啦。哦，仲有天后都嚟過呢度食㗎。容祖兒都嚟過喎。係啊。張智霖又嚟過喎。係啊。大一睇，我哋啊呢個榴蓮係終於食到榴蓮啦！今個夏天。唉，喺香港行嗰啲鋪頭都唔知行過幾多次啦。全部都唔買得，你買咗點帶過關咧？我哋講咧，去西華路食榴蓮嗰個檔咧，就係咁樣一嚿嘅啫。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晏晝4:09個字啊嚇！今日咧就同老婆今晚去西華路食晚飯，使唔使預埋個女嗰啲㗎？我哋都好耐未去過西華路啊！究竟嗰啲夜市依家又變成點咧？因為開始大家要諗翻嚟遊玩嘅時候，有咩地方好去㗎啦嘛。西華路嘅夜市亦都係其中一個必去嘅地方。唔知而家仲點啊嚇？可能冇晒，又可能仲剩翻好多嘅咧。荔灣路咯，冇所謂㗎。荔灣路咯，我哋就喺荔灣路呢度出去 D 出口。茶樓最多。係，一出去就最多茶樓㗎啦。咁又或者各位觀眾從而家開始策劃農曆新年嘅時候翻嚟咧，大家記得喺呢個出口出去，一出去就行花街啊，係啊，要開始策劃定㗎啦，冇錯㗎。嚟廣州玩啊，而家開始係。而家開始冇咁熱㗎啦。觀眾咧，其實如果一路有留意我哋影片嘅咧，其實你睇到個時間幾時拍㗎呢片？咁咧，我哋上一集嘅時候咧，其實仲講緊個颱風㗎。我哋係快脆去西朗市場買完嘢，咁就翻去避颱風嘅。咁中間有2日冇拍片啊嚇，打颱風係嘛，同埋打颱風之後啊嘛。咁今日係打颱風之後第3日啦。咁咧非常幸運地，今一次個颱風咧雖然好勁，真係好勁啊！有人話咧係人類史上最勁啊。雖然咁樣講，未免太誇張啦，但係真係好勁，7級㗎，真係好勁啊！又譬如話佢喺台灣咁啊吹冧咗條橋啦，諸如此類。咁其實我哋當時廣東省咧都已經知道應該嚟到會有好多麻煩事會發生㗎啦。好快咧，除咗廣州同佛山2個地方以外咧，其他全部都已經宣布咗會停課嘅，因為係廣東省安排㗎，唔係廣州市安排㗎。我見到好勁喎，而且咧香港飛行服務隊又派咗個飛機上去嗰個風暴上面睇，哇！佢話好大個風暴咁樣，咁啊結合各種科學手段就得知到啦，好勁個風。咁啊放假啦，五停啲咩咧？就全部停晒啦，即係街都唔俾出嗰種，停地鐵、停巴士、停滴滴、停嗰啲外賣，全部停晒啊！總之你唔好出街係㗎啦。咁咧行路出街就得，但係你話揸車就唔得，佢應該係全部變晒紅燈嘅。你點出咧？點出門口咧？但係非常之幸運地咧，就因為有冷空氣加持啊，將嗰個風咧一路就嚟到減弱咗之餘咧，仲要往南邊推，咁啊沿住海岸一路行到好遠。咁但係我哋都睇到新聞講啊，香港係會多麻煩啲啦，沖爛咗一啲好多嘢啦嚇。珠海都好緊要嘅，澳門都好麻煩。咁啊陽江就最頭痛㗎啦嚇。咁啊但係其實都還好啊嚇，唔係好多人受到影響，還好。咁最尾呢個風登陸咗3次咁多，先至好似而家唔知去邊啊嚇。咁同埋咧又有另一個風嚟緊喎，不過嗰個應該唔係好大影響嘅啫嚇。因為其實颱風呢啲天氣越熱咧，佢越癲㗎嘛，係嘛？咁啊其實而家天氣已經開始唔係好熱，同埋咁啱有冷空氣度啊，咁就會淋熄咗佢咯。人哋話嗰個番禺嗰度咯。番禺。望海觀音鎮住啊，係嘛？嗱，好多人咧就話廣州咧係唔會有颱風直吹一次登陸嘅。我印象中啊嚇，就係得個山竹咯。咁人哋咧就話係有個望海觀音咁樣擋住，其實唔係嘅，因為廣州咧係喺個尖嗰度，中間要經過嗰個海峽上去咧。唔係啊，你要嗰條咩深中通道啊，咩嗰個出海口，好難嘅，邊有咁巧去到嗰度打橫吹，直接吹埋去，好難嘅一次。就係沿住珠江口入。係，佢係由南往北一路入嘅。如果呢啲咁樣由西往東吹過嚟咧，好難嘅。
啲啊。好難好難嘅，我咁大個聽過一次，個女出世無耐嗰年咯，就算上次嗰個咩拿嗰個颱風，香港有幾多號風球，我哋仲喺北京路嗰度玩。係咯，冇事。咁同埋仲有就係、都好嘅，冇人有事啊，好彩嘅。冇事冇所謂啊。係啊，咪喺屋企瞓覺瞓咗一日咯。啲船我係種翻嘅。不過佢照係咁樣上網，同埋第二日出到條街睇見都好似冇咩發生過咁咯。都冇冧喎。有冧樹，不過我哋見唔到，好少，好少，好少。似個山竹啊，嚇死你！好啦，講翻我哋嘅旅遊啦啊！咁嗱，先頭咧，我哋喺 D 出口呢度出嚟咧，咁如果到農曆新年期間咧，就從呢個位置開始就有花街噶啦。咁我成日都話呢個花街啊，荔灣路呢個花街咧係最好玩嘅，最多嗰啲小朋友喺度賣下嘢啊，又有美食啊咁嘅。咁啊，大家有機會就翻下嚟啦。嗱，北京路嗰個最靚、最傳統呢個無庸置疑啊。但係如果講到最多嘢食啊、最好玩啊，條路又闊落嘅咧，一定就係呢個㗎啦嚇。而且咧，你行完花街，你仲可以行下西華路添，係啊。而且咧嗱，嗰度就有茶餐廳喎。如果你話嗰啲食唔慣嘅咧，咁你又可以茶餐廳啦。我食過一次，好平㗎，係平，又大件，好大件，份量超大嘅。咁因為你攰啊嘛，你行得攰咧，揾個茶餐廳坐下。你估真係貪食嗰啲嘢咩？揾個地方坐下飲杯嘢咁樣，幾好㗎嚇。嗰啲薯條好大份嘅，係廣州個廣嚇，唔係香港個廣哦，香港個廣。咁佢就租咗彩虹戲院一部分嚟做餐廳咯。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就荔灣路啊，怡致酒店要開咗間新嘅嘢。哇，幾好技術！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你又唔想茶餐廳，想揾啲地方飲下茶嘅，對食物品質要求唔係好苛刻嘅，前面就有好多間㗎啦，一定係平，苛刻都有。嗰間咩容咩嘢嗰間都可以。嗰間都可以啊，係。容城啊，嗰間出品 OK 嘅。咁同埋呢條街咧又酒店多咯，嗱，譬如呢度有全季啊，全季好多香港同胞如果翻到嚟內地都係住全季嘅，全季好啊嚇。又或者呢個食雞專門店，呢度唔係酒店嚟，呢個住食飯嘅。呢度咧就飲湯，飲湯食乳鴿，尤其係飲湯。咁甚至乎你仲可以食腸粉啦，又或者隔離仲有蔡瀾先生推薦，哇！嚟廣州食腸粉，食腸粉啊！當年嶺南非物質文化遺產，港式腸多，逢星期五9蚊8，我哋喺個酒店就落嚟可以食呢個啦，係嘛？係喎。咁你係微湯定咩嘢？即係一個犀利過一個，仲有斬料啦，好多鋪頭嘅麵包店啊、大堂燒臘啊都有。如果係想平價少少，仲有漢庭咯，好多茶樓喎。我哋又飲茶，今日唔係買燒烤咩？不過都可以嘅，有武林廚神，哇！武林廚神啊，食粥。係食粥，佢啲粥幾好。腸粉係石磨嘅，24小時冇錯。咁如果你翻到嚟嗰啲時差未搞得掂嘅，就住喺呢度，咁落嚟食就係腸粉咯，食粥咯，又得嘅。非常開心啊！又遇到我哋嘅觀眾啦，喺美國翻嚟開電雞梗係啦，拖鞋電雞啊，短褲，只要唔影響人咪得咯，係咪先？佢冇影響到人。喂，我睇過你喎。冇錯。哇！你廣州嚟美國㗎。仲有瑞幸咖啡添，以前呢度賣咩我都唔知啊。仲有成豬樓咯，另外容樓，我老婆成日話呢個容樓咧係順德嘅，不過我記得應該唔係。可能都好多人翻。不過唔重要，好多人翻咗嚟，梗係。天氣好啊。梗係啦，天氣好啊嘛，開始唔熱啦。
開始冇咁熱，冇咁焗啊！哦嗱，呢度又有抖音套餐喎，出品 OK，唔好理佢係咪順德啦。咧諗住去西華路食燒烤，我哋咧行出嚟荔灣路，不過都冇所謂，荔灣路都好多嘢食嘅。即係一個好出名就係以前好多後生中意去動感小西關啦，而家都好多嘢食嘅，好多餐廳，不過就冇以前咁火爆咯。同埋因為佢裏邊有嗰啲咧餐廳咧，其實其他地方都有㗎。咁動感小西關而家都仲有嘢食嘅。另外一個咧，前邊往左轉咧又有茶樓啊，老婆應該係帶我去嗰度食啦。呢度有個瀨粉嘅，以前喺前邊巷行入去。咁另外咧，仲有而家呢個鐘數已經冇晒嘅。早10年8年啦，呢度有天光墟，即係嗰啲人攞啲寶物出嚟賣下咁嘅。而家少咗好多啦，係啲叔叔啊，而家仲有幾檔咯。咁啊，至於中唔中意睇心情嘅啫，呢啲嘢係嘛？你中意就中意啊，你唔中意啊幾平都冇用。咁啊，裏邊行入去都仲有啲嘅，好似朝頭早會多啲嘅，同埋而家少咗好多嘅，係叫鬼市冇錯啦，我終於記得個名啦。咁喺呢條路以前仲未修建好陳家祠地鐵站8號線嘅時候咧，呢度裏邊仲有好多燒烤檔嘅，不過而家都冇晒啦。呢度仲有個拉麵，哦，呢個係清真嘅，嗱有嗰個標誌啊，嗰啲牛肉拉麵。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我知啦，老婆咧就帶我嚟喺前邊呢度入去，好似話有幾間茶樓都唔錯。第一就係呢個啦，仲有冇得飲茶咧？金堂酒家同埋煲龍興酒先，無需正價搭配任點任食。嗱呢個啊嚇，4點8折喎，開台時間咪就係而家咯，係嘛？要充值啊？唔使㗎啦，係嘛？呢間咯，試下啦，又有人入去啦。4點8折。試下佢啦，有啲咩食啊？唔使充值嗰啲，充值冇人食嘅。茶位要3蚊。我以前係翠苑啊，嗰度有寫嘅。咁唔好理佢咩名啊，以前，依家有人食就得啦，都幾旺場添喎，仲要。我坐低咗啦，咁啊都係飲茶好啲嘅，同埋最緊要呢度冷氣夠啊，冷氣夠啊，好冷氣，即使而家唔係好熱都好咧，冷氣夠啊，差唔緊要，都好緊要啊，冷氣夠。冷氣唔夠啊，冷氣唔夠，其實就算農曆新年嗰陣都好辛苦嘅。其實有一間依附近都係好食嘅，但係冷氣唔夠。係啊，就係嗰間咩容咩鬼嘢㗎，冷氣唔夠。係冇錯。容樓啊。容樓。其實嗰間係好食，冷氣唔夠啊真係。咁啊弊啲啦嚇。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呢度確實寫住翠苑2個字，不過我相信同澳門嗰個翠苑係兩件事嚟㗎嚇。好評如潮招牌，蠔燒鰻肉千層，中間個鰻魚肉上邊有啲嗰啲醬汁啊，嗰個應該係沙律醬嚟嘅，下邊就有個千層酥，都有趣丁點。咁其實如果係咁嘅話，糖沙翁就不如上邊呢個好過啦。先由我哋有考慮過糖沙翁，兩者之間我更喜歡上邊嗰個。咁下邊仲有腸粉啦，大量嘅腸粉啦，炸芋角啦，芋絲糕。因為咧就老婆發辦啊，食啲咩咧？蝦餃、燒賣，一定係嗰啲㗎啦嚇。呢兩個係，因為唔會踩雷啊嘛。咁啊，再主食嘅飯啦，同埋飯咯，糯米雞，炒個麵嗰啲咯。不如瀨粉主食，唔想食瀨粉，嗰個係同埋就炸薯條啊！你想食？我個女想食，我都想食，你都想食，所以叫一個餃子咯。即係呢兩個揀一個啊？唔係，睇下要唔要打包俾佢咯？唔係烤新疆羊肉串咩？又唔好理佢啊，打包咗先啦。聽日早餐得嘅啫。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我仲有一款，仲有蓮藕煲、煎釀三寶、羊煎燒，啲小菜都可以嘅嚇。燒汁肥牛炒蛋呢個好啊，不過我今日唔想食飯啊，唔想食咁多主食。
都幾平，即係大眾化價錢咯。包汁豆腐又有啊，寫晒價錢有晒圖片呢啲好啊，我好中意。仲係嗱呢個外邊應該食得少啲啊，鯪魚罐頭唔多啊，我唔知啊。實有鯪魚罐頭，但係唔會用嚟做炒油麥菜嘅。油麥菜啊，都係要進口啊。可能係進口油麥菜咁交關。鬼佬有得做咪得咯，鬼佬唔做嘅咪冇。係啊，攞啲生菜炒咪當係啦嚇。落單。我哋第一輪嘅食物已經到咗啦。咁薯條原價係29蚊15蚊呢一個，即係15蚊都唔使。15蚊都唔使。OK， 14到。咁多薯條啊，呢個留翻俾阿女食。跟住個炒麵咧，原價就24，即係打完折咧11蚊幾嚇。11蚊。咁啊，仲有嗰個煎餃，就都係同呢個一樣價錢嘅。咁即係都係11蚊幾啦。呢個又係11蚊。咁又有4隻大煎餃。巨嘅。哇！巨魚煎餃。咁仲有2款點心未到，係豐盛啊！翻嚟廣州飲茶就係咁樣，即係你先唔好理話嗰啲品質如何，你有得揀好啲㗎，貴啲咪得咯。呢個白天鵝。係啊，你係有得揀㗎嚇。咁你又有得揀啲平民啲嘅，食得飽嘅。你唔最平講。係嘛？不過個炒麵幾好喎，幼喎麵，佢唔係嗰種粗麵喎。喂，佢一送上嚟，我已經中意咗個炒麵啊！都幾夠鑊。佢可能知道我中意咁啊，下邊就煎蛋喎，仲有咁樣嘅煎蛋喎，我又係中意咁嘅喎。如果佢再燶啲，咁都係完美啦。不過冇嘢完美嘅，咁樣已經好好嘅，係我近期食過咧最啱我心水嘅一個炒麵。我唔中意用嗰隻波紋。係啊，波紋嗰隻好鬼乾。牛點嗰陣，我以為係嗰隻嘅，都食啦，係咪啊？波紋嗰隻好乾嘅，但係咧佢好似就唔會黐埋咯。呢隻咧，呢種幼麵咧，其實好容易黐埋嘅嚇。真係好食啲。係啊，要阿師傅做多幾道工序嘅，即係擎乾啲水啊，等佢乾晒身啊，又或者擎乾完水之後咧，就攞去撈一撈佢，咁樣先至炒嘅，咁就唔會食，真係好食。個麵同埋啲豉油黃炒麵好緊要，啲豉油都，尤其咁幼麵咧，好容易唔勻嘅。有一個取巧，但係又唔可以講話人哋取巧，就係炒之前攞啲熟油豉油啊撈佢先，撈咗再翻鑊炒咁啊。又或者啲麵擎乾咗之後咧，擺個鑊嗰度撈完咧先開火炒。所以又冇咁燶，應該係。仲有蝦餃都做埋啦。2點幾折？有4粒嘅佢係。可以啊。咁呢個蝦餃咧就打折㗎啦，9蚊8，31蚊，即係15蚊咯。一個9個8，一個15蚊。講翻個炒麵，成張單。點解會有蛋咧？佢煎過個蛋嚟，再落鑊啲麵。咁就得㗎啦。有好多海外嘅觀眾，如果你哋喺海外，即係一個人食，但係又唔想落街，我哋落街食就易啫，平啫。你哋喺外邊冇咁易㗎嘛。冰天雪咁，其實呢個方法都係唔錯。不過你話喺屋企煮乜鬼飯？喺廣州就唔中意喺屋企煮飯嘅。喺外邊啊，為咗北方就要凍啊嘛，咁人鋪頭關晒門嘅。廣東人去到北方唔習慣啊。唔慣。冇飲嘅。食個宵夜都冇。越食越喜歡個炒麵。下邊仲有一啲火腿絲，同埋佢油唔算太多啊，喺個碟底。有啲好多油嘅，譬如我自己炒。我係會搞到佢好多油嘅下邊，呢個可以接受到範圍裏邊。仲有薯條添，攞筷子食薯條嘅。2蚊雞，蝦唔係好多。薯條炸得都可以，試下個蝦餃，不過9蚊8，唔好咁高要求啊！
有蝦嘅係，我都幾緊實，同埋個皮咧唔黏嘅。不過比較有趣啊，裏邊係用咗馬蹄咯，呢樣係比較有趣嘅馬蹄。不過咁我嘅包得好好喎，佢唔會話一夾就散，又或者黐住嘅筷子啊冇嗰啲啊，爆汁啊，全部都冇。個皮稍微厚咗啲啲咁多，但係可以接受。9蚊8嘅嘢，食埋個煎餃，好大隻，哇，好緊實啊！我諗好多人嚟到呢度都係食晚飯。其實食飯幾好啊！係，因為聽日只不過我哋接落嚟會有好多大餐，大餐食，所以就哇呢個要落手先得啊！我手清潔過㗎，大家唔好學嘅。哇，咁樣分開咗佢一半。我哋最後埋單係平啦，67蚊嚇，67蚊呢度。咁然之後茶位平喎，3蚊一位茶，我以為個功夫茶要收好貴添。3蚊雞。係啊，唯獨個蝦餃冇打折咯，其他都有打折。仲有包，就係賣包茶俾你都要1蚊啦。呢度仲有個煲仔菜，煲龍興，好多嘢食啊！廣州聖節之後咧，個天啊開始會早黑㗎啦。而家6點3啫，個天已經開始黑㗎啦。飲食嘅國慶。嗰啲人啊諗住國慶節嚟廣州吃喝玩樂，外省冇錯，梗係㗎啦。尤其適合嗰啲後生咧坐地鐵周圍玩嗰種啊。最好係2、3個咁嚟。係2、3個同個朋友，一個人比較冇得，即係一個人就比較難啊。係。即係你飲。即係你話，譬如話佛山順德嗰啲都唔係話唔好，都好，但係嗰啲可能要打下車啊咁咯。咁打車都唔貴，2、3個人，咁但係都係地鐵就穩陣啲嘅。始終你去到嗰個站，嗱譬如你1號線咁沿線咁，幾好行啊，係咪？講咗2句咧，又遇到來自美國的觀眾啊，專程翻嚟睇牙。咁啊，先生就話，即係未翻過嚟都唔知其實內地唔係廣州，唔好講內地啊，嗰啲醫療水平係咁高嘅。佢成日吹廣州最高嘅，好多病症都好高，譬如醫青光眼咁，梗係唔夠西北嗰啲勁啦，因為佢廣州冇病例㗎嘛。你真係唔知嗰間係眼科。我知，我講青光眼啊。華南啊，唔係東南成個亞洲。咁犀利嘅啫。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周圍行下。可以去嗰邊。係啊，去行下啦，不如。我哋同嗰2位觀眾都講過，佢哋都認為係啱嘅，就係10月份開始咧，差唔多咧就係回來廣州的好時候啦。你嚟玩咗成幾個星期？係啦，都幾個星期㗎啦。唔係幾個星期，打算係幾個月。咁咧揀咗個時間啱，真係冇錯。係咯，美國出。真冇錯，今日遇到2位嚟自美國。即係兩個唔同嚟自美國嘅觀眾啦，已經嚇，有個融入得勁啲嘅，你睇唔出佢係，你睇唔出佢喺美國翻嚟，不過仲有田雞，美國翻嚟。係啊，咁啊呢2位先生太太就耐啲嘅時間嚇。呢個就人哋係美國出世，係一樣翻到嚟玩。我聽阿太太講過麥當勞，一聽就知佢喺外邊翻嚟嘅，就係荔灣路。有機會啊，真係農曆新年嗰陣翻嚟呢度行花街。好開心嘅，你係會嗰啲小朋友喺度叫賣啊，同埋嗰啲嗰啲美食啊，叫晒荔灣區嗰啲餐廳嚟賣嘢食啊咁嘅咯，好過癮嘅呢度。行咯，行。係啊，唔食行下睇下都開心啊！隻貓，你睇佢隻貓，好多貓喎！喺10月份，我今日朝頭早都見到好多貓。喵！走咗落去啦。佢以為你捉佢嘅，呢啲好醒目嘅。哇！呢度仲勁，大家睇唔睇到有條纜？呢個咧唔係俾阿成龍大哥做表演㗎，係拉住嗰條電車啊，嗰條邊㗎，就係咁樣拉住啊。如果唔係會跌咗落樓㗎啦嘛，跌咗落馬路唔得㗎嘛。佢就咁樣拉住㗎咯，幾型！哇，係咯，整到咁靚嘅。我哋行下動感小西瓜，咁啊呢度啊食下
啲宵夜菜啊、大排檔啊，飲下奶茶啊。咁啊天氣熱天氣涼嘅時候咧，仲可以再得街邊打嗰啲火鍋啦嚇，都有嘅呢度。停車啊10蚊一個鐘停車，120蚊咁貴啊！哇！哦，仲有大排檔喎，99蚊9毫9。係呢個啦，大排檔前邊，隔離仲有個Starbucks先。仲有牛肉火鍋新開喎，之前嗰間咪執鬼咗粒嘅，而家變咗牛肉火鍋。好似一雞死一雞命。係廣州咧，就係嗰啲餐廳永遠都有新開嘅，同埋永遠都有人執笠唔做嘅嚇。呢個循環係好快嘅。早幾個月啫嘛，仲見到佢。哦，仲有呢個嗰個著得好靚嗰位先生咧，嗱嗰位先生咧就伊拉克人嚟嘅，佢係中國拍美食節目嘅。哇！佢食辣嘅添。係啊，度仲有個水池啊，我都唔知喎，開咗好耐。呢度，好就係咁嘅啫。仲有呢間又係執咗笠嘅咯喎，呢度唔開啊，冇人租。烤哦，有炭烤肉添，海鮮大排檔。糖燒。呢度咁多間咧，應該呢一間係比較耐嘅。蒸衣大美食。原先喺咩嗰度經過嚟，陳家祠。喺互聯網上邊等我送上門都係好受歡迎嘅，因為疫情嗰陣佢冇辦法，佢只能就係做外賣嘅啫嚇，做得好靚嘅啲外賣。海鮮自助咁勁啊，行啊！就有烤肉，呢個韓國烤肉嚟嘅，寫晒韓文噶嘛。咁啊，隔離呢度仲有得攀岩添，真係有小朋友攀嘅喎。唔係裝假狗嗰種嘅喎，真有嘅喎。有啲小朋友攬住嗰啲安全帶嘅。至於呢邊咧，就係一啲奶茶店啦。大三元絲襪奶茶，隔離嗰個賣煙仔啊，唔講啦。仲有夾公仔啊，鴛鴦王啊都有喎。好多人開住豪車咁啊入嚟食宵夜啊！呢度係韓式烤肉，但係睇唔出係咪炭烤嘅，唔係炭烤同埋炭烤爭好遠嘅。不過我估會係炭烤嘅，因為佢嗰個宣傳圖嘅嗰個 video 都係炭嚟嘅，睇得出。東北菜添，東北菜呢兩間似乎唔算太多人，東北菜人少啲，右邊呢度多啲。咁仲有燒料、糖燒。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嘅。不過咧，好多鋪頭淨係做嚟做去都係嗰幾味，咪亦都淨係嗰幾味好食嘅啫。至於依家冇咁早有人嘅，冇客啊，一個都冇。但係佢有個爐喺台面，係咪意思即係自己燒咧？咁過癮？哦，我知啊，佢係燒好咗之後擺喺台面，咁你慢慢嘆啊。我估，因為熱住先好食噶嘛。另外仲有呢一個，如果去到天氣好凍嘅時候咧，就更為受歡迎㗎啦。咁啊，尤其呢啲咧，仲可以坐喺戶外食翻支煙仔，你已經唔響到人啦，咁啊冇乜所謂啦嚇。炭爐雞煲啊，哇！而家食開始可以食㗎啦。仲有啊，靚女姐姐喺度幫你殺埋隻雞啊！哇！咁啊，至於呢邊咧，就又係雞佬大排檔啊，鮮雞爐大排檔。哇！廣州人真係好中意食雞嘅。呢間潮州菜多人喎，紅船頭我知道開咗好耐㗎啦嚇，有機會試下呢個係，呢個已經擺咗入個購物車好耐。呢度又冇咗間啊！之前都有做嘅喎，又係燒料嘅，嗱又係咁樣樣啦，又冇咗張啊！唔係又冇咗張，係又冇咗間啊！依家係嗰啲燒料啊，旺鋪招租啦，已經冇咗嚟。喂，最旺咧就係後邊呢兩間啦嚇，呢兩間就係潮州菜都多人嘅，呢個等我送上門，夜晚食宵夜幾好嘅。哦，仲有啊，天后都嚟過呢度食嘅，容祖兒都嚟過喎。係啊，
張智霖又嚟過喎，係啊，大灣區哥哥都嚟過，會唔會係香港人開嘅？咁我唔知啊，唔似係香港人嘅個老闆，但係呢個唔重要啊嚇。咁再嚟咧，仲有其實我哋咧係中意呢間嘅，呢間咧就冇咁網紅化啦，廣州嘅港，係港式，廣州廣香港嘅港式，而且呢度啲位啊多啲啦。呢叫啦香港嘅港。呢個係食嗰啲瀨尿蝦，好正啊！幾廿年嘅蒸衣大排檔啊！嗰陣我仲睇得到波，一個星期仲可以睇到2場嗰個年代咧，就嚟呢度食㗎啦。不過唔係呢間，係喺陳家祠後邊嘅自助海鮮，呢個就新開㗎咯喎。呢間啊！哇！最火爆呢個喎，金枕榴蓮。26蚊8係1斤喎，哇要排隊㗎咯喎，即係自助海鮮咁咯喎，蒸氣啊！哦，週末晚市400-200兩個人3日就1出嘅。哦，佢有分嘅，哦生日特惠。我哋呢啲戰鬥親愛的顧客。多間咁火爆，最力推都係蒸衣啊！真係食咗幾廿年㗎啦嚇，好耐啊！咁啊呢個咧其實就唔平，但係真係好多人排隊，因為佢抖音再減50蚊啊！而家抖音搶客啊！你睇下人走茶不涼，至於呢邊就發自心腸哦，人哋開咗咁耐，肯定係有原因嘅，呢個幾好。終於我哋又翻嚟呢度，前邊有一個餐廳叫道軒。咁咧就係先頭我哋嗰個觀眾話俾我哋聽下，佢就去嗰度食咗個晚飯啦，又係睇我哋嘅影片。咁啊諗嚟諗去試下呢間啦，咁係。今次係食咗乳鴿嘅，係我聽見。仲有乜嘢啊？魚係魚，飯煲乳鴿，梗係好食啦，又唔貴喎，就係呢度。哎呀！哦，幾多人？好多電雞，停到滿㗎咯。要等位啊，晏啲都冇位啊！嗱，蒸條魚嚇38蚊，2條添咪仲要。哇！你乳鴿甲魚即係水魚啊，水魚啊58蚊，乳鴿28。啊！呢個一定要試啊！呢個係要試。燒鵝又特。哦，燒鵝又有特價，哦28，可以試下。又有特價燒鵝28喎。嗯。哇！98蚊半隻得佢就。係。證明啊，一例入邊冇。唔係太多。冇1/4。嗯，冇錯。大家睇唔睇到？之前咧，我經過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過，中國足球係永冇出頭之日㗎嚇。因為點解咧？嗰個球場啊，佢以前係球場，後尾咧就變咗停車場。咁當時我就話中國足球冇希望㗎啦，等多100年啦。而家有翻少少希望啦，又快多2年啦。因為踢波啊，係啊，嗰啲係賣地嘅啫，足球公園就係呢啲嘢真係租出嚟嘅。佢分分鐘攞嚟租停車場啊，賺嘅錢啊多過租俾人哋播。咁但係呢啲數唔係咁計，係咪？係仲有裁判添喎。咁至於隔離咧就打乒乓波咯，不過而家收工啫嘛。打乒乓波、羽毛球梗係叻啦。踢波咧全部都係啲阿伯踢嘅啫，即係我哋呢啲咧。行啦，有人踢好過冇人踢嘅。嚟到市場，我哋唯一話睇下有冇菜賣啊嚇。打完風之後，我哋都冇買過菜㗎啦。而家嚟睇下，可能冇啊，收工已經7點啦。關晒門啦，冇㗎啦。入唔入啦，黑掹掹唔入啊？唔入就算啦。黑成咁樣。唔入啦，唔入啦。而家早黑啊！啱7點嘅，早2個月啊，7點啊個天仲好光嘅，8點先黑嘅，而家7點，6點9已經黑啦。咁我哋翻屋企啦，行洋濤廣場行下，聽講又開咗幾間新店啊，或者去買杯檸檬茶飲下，到時咁啱經過5站記，其實如果先頭嗰度冇食嚟呢度食下都好嘅。5站記炒牛河好好食啊，係啊，廣州味道，而且冷氣夠，嗰陣坐門口，梗係啦。佢龍津東路嗰個分店好似執咗笠啦，食翻呢間嘅。哦，龍津路就變成咁啦，夜晚黑。
收晒檔啊，好多都對面啊賣豬肉呢度收到檔啦。呢邊啊老細已經喺執緊嗰啲罐頭啦，嗱呢啲全部關晒門啦，梗係唔入啦，咩都賣晒，收晒工。嗱連啊燒臘檔都收埋工。好，豬肉都賣埋。面東村飯局仲有開門，呢啲開到好夜嘅，有碌柚賣嘅喎，10蚊係一隻。啲鋪啊仲有咯，都收緊檔啊，老闆嚟。好，哇咁嘅模式嘅隻貓。捉咗隻咩啊？雀啊！嚇？唔係啊，總嗰個繩啊，佢喺度玩緊啊，綁總嗰條繩啊。嚇？個個識咁樣樣嘅佢。微信收款16.1。以前嗰啲屋咧就係呢種地磚嘅，以前我哋大唔道住舊屋都係呢種地磚嘅，馬賽克咁叫，好舊啊呢啲。以前住喺大唔道都係嗰種磚啦，後來我哋搬過去三元里都係用嗰種磚嘅裝修。我到而家住呢度就唔用嗰啲大塊嗰啲磚，嗰啲好舊嘅，好容易攝咗啲污糟嘢喺裏邊。我話死心不息啊，係都要入去望眼，咁啊係啊，就喺呢度一行入去咧就已經係賣錯嗰幾檔，又入去睇下啦，不如嚟都嚟到呢度啦。不過我覺得應該係收咗工㗎喎，就算有都係啲菜尾咧，好茶嗰啲啊，仲有幾條咯。係咩咧？啲燒臘檔啊，仲有開住啊！呢個君安燒豬呢檔好似係新開嘅，裏邊仲有菜賣，咁啊行下啦，不如。仲有冇菜賣咧？冇咧。嗱，全部收晒工啊，得嗰一兩檔後邊好似仲有。仲有一檔賣緊啲瓜，冬瓜最後一嚿，同埋啲揀完揀淨嘅絲瓜，入邊仲有幾檔，睇埋佢啦。有芋頭賣蚊一斤，早幾日打風賣3蚊半，仲要西朗4蚊。卒之咧都係買咗幾條絲瓜，3蚊8嘅呢度3條。啲節瓜幾靚啊！仲有白菜仔應該係生菜3蚊半，咁基本上就係咁嘅油麥菜4蚊半，啲灰柿都有得賣啦。拍狗相喎，有差唔多過中秋節開始有呢啲食。有咁喺度，有咁喺度拍。即係呢啲原先水柿係唔襟放啊嘛，所以咪要咁樣處理咗佢咯。5蚊1斤嚇，仲有2斤8蚊，早幾日我哋睇幾錢啊？6蚊係6蚊1斤，嗱而家4蚊，係啦，食少1日半日嘅啫，都係頂籠。咁就係因為佢嗰個政府出咗嗰個通告啊嘛，佢叫大家唔好囤積咁，一講就團積㗎啦。啊，中國人就係咁㗎啦，一叫嗱大家千祈唔好起哄啊，咁樣就起哄啦。同埋咧，我哋今日買呢個價格，呢已經唔算係最平嘅，你見過？你話再平啲都見過，好多檔販已經收工。仲有啲菜賣嘅，但唔多咯。而家係7點。海鮮檔就收晒工㗎啦，粟米咯，有粟米賣下咁咯，因為呢啲唔使搬走啊嘛。搞衞生啊，佢都。係。拉埋啲貨走啊！哇，嗰度好跣。好跣，我爭啲跌親啊！先頭呢個位。成個龍津路市場最旺呢度，大家知唔知喺度搞緊咩？賣榴蓮喎。喺香港又係咁嘅喎，我哋上次去屯門見到，翻到嚟廣州都係咁嘅喎。13蚊竹菁，佢裂開咗嗰啲喎咯，怪唔得啦。13蚊啊，得唔得㗎？佢開埋嘅，咁開出嚟到時好細咁都要俾錢嘅喎。好多人圍住喎。咧係臨時租約㗎，咁你俾錢你自己去幾條鎖匙咁嚟擺檔啊。上邊嗰度咧係寫住啲注意事項嘅，要用合格嘅稱啦，搞好衞生啦，唔好拉電線啦。有
又買咗個榴蓮啊，靚仔開緊嗰個啊，我哋俾咗91蚊，就係呢個榴蓮，似乎唔錯喎。而且咧，如果係好差嗰啲都 OK 啊，佢唔敢現場開噶嘛，現場開唔使做啦，後邊生意係咪先？開咗一排出嚟，85蚊。一睇，我哋啊呢個榴蓮係終於食到榴蓮啊！今個夏天，唉，喺香港行嗰啲鋪頭都唔知行過幾多次啦，全部都唔買得，你買咗點帶過關咧？有少少生喎，唔怕啦，買啦呢個啊呢個大啊，幾大嚿呢個？啊，老闆娘就〜啊，仲有一個開緊啊，嗰個，仲未開晒啊，又一個應該開齊啦嚇，仲有一嚿添啊，係喎，呢個係細啲，哦，可以啊，幾好，86蚊啊，幾靚啊，可以啊，可以嘛？可以，有少少濕嘅點解？我急凍過嘅。係雪藏雪櫃出嚟噶嘛，我試過啦，可以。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人買啦，我睇住啊嘛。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去西華路嘅，咁但係冇去西華路啦。原先我哋諗住西華路咧就行下買食榴蓮糖水嘅，咁啊卒之咧都滿足到個願望就係食到榴蓮，不過就唔係糖水。其實先行過嚟係想買啲餃子嘅，買埋佢啦不如。買埋餃子。係啊。17個8。呢個就係我哋嘅榴蓮啊，冇爛嘅。係啊。都幾重嘅，幾聚手啊。好聚手啊。幾香啊！而家就算喺呢個角度，聞住都係。咁話應該都可能都仲可以。因為有嗱你睇，咁多人圍住啊，好多人見我哋買咗咁又圍埋去買。如果你譬如20蚊一斤嘅咧，呢個榴蓮啊超百幾㗎啦。可以。最後買埋餃子。係抌落個面都冇用啊，要咁樣老細就識啊。咁樣紅啊。37蚊8兩盒，正啊！有雪梨賣添，10蚊3斤，冇開車咁啊又可以買。終於又嚟到我哋好耐都冇嚟過嘅羊濤廣場啦。咁啊，對呢個排骨飯咁多人嘅。之前食過啦，又唔可以講話好好，又唔可以講話好差。食過開心啦，但係好多人咯，同埋平啊！哇，裏邊都坐到滿嘅喎。再多花款咯，即係除咗排骨之外，又有啲蒜蓉蝦啊咁嘅咯，都幾好嘅。仲有魷魚餅啊，魷魚餅同埋牛肉添，平啊嘛。仲有麻辣燙同埋煎餃，煎餃都比下去了，煎餃都好食啊！大家如果翻到嚟想食下煎餃，可以試下呢一間。同埋仲有雲吞麵，呢個我都好中意嚟食嘅。不過裏邊就唔算係太多人。而家越嚟越多嘢食。係啊，越嚟越多美食。仲有呢間終於見到佢開門嘅地中海菜啊！其實地中海有咩菜咧？好多嘅，菜咪即係嗰啲土耳其菜啊嘛？係咪㗎？唔知，乜唔係希臘咩？入去啫嘛，出邊熱到死。梗係啦。廣州咧，熱到12月啦，熱到。同埋見到有啲洋人嘅喎都嚇，同埋個侍應都係洋人嚟㗎啦，我見到。仲有姐姐煲啦，前邊啊2間大排檔啦，都幾旺場。好旺場啊！係啊，幾旺。呢種屬於咧舊廠房改建嘅商場咧叫。係啊，連喺重慶老火鍋都有，啲餐廳比較多，仲有音樂會添。係啊，即係北方啊開始凍啦。北方凍啊，南方就受歡迎啊！廣州、深圳，北方凍啊，南方啊歡。南方仲可以坐戶外㗎嘛？可以。食飽咁啊，落嚟行下咁，幾好啊！呢度又有烤肉。
呢度都係炭燒鰻魚喎，睇唔睇到？嗱，裏邊嗰個哥哥拎住嗰啲炭行嚟行去，同埋鰻魚咯。下次試下呢個啦。啊！呢度唔高過深圳。啊！呢度工資仲高過深圳個該妹咯。大家都係啊咩啦？又話深圳好高工資。係咯。嗱，大家都係啊，屬於燒炭工啊，4300。4300。嗰度幾錢啊？3800咯，深圳。3800。上仔深圳3800啦工資。真係好旺場啊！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啦，因為停車經過唔計啊嚇。哦，超旺！你知唔知點解？點解咧？因為有日颱風韞住。又有颱風韞住啲人出唔到去玩。人哋話嗰啲叫外賣嗰啲啊，下晝5點係開始恢復正常嘅哦，6點睇住麥當勞嗰啲外賣變嘅。係啊！因為股市啊嘛。係啊！嗱，連啲村錯都咁多人，真難得。食啊！嗰啲遊客嚟廣州欣賞美食啦，係好開心嘅。未到11都咁啦。係咯，不過過多幾日國慶節咪不得了。你試下去廣州塔睇下過多幾日。哦。我驚翻唔到屋企。唔俾坐地鐵㗎，人流管制啊！話呢度已經咁多人，壽司郎啊！我哋上次喺香港食過啦，正啊，香港。係真係唔同嘅。係啊，除非你唔中意食壽司，咁嗰啲冇得講啦。三文魚啊，哇，超好食。係啊，入口即快，而且價錢又唔係爭好遠嘅喎。港紙17蚊一碟。係啊，好似普唔到呢通啊，度添。仲平啲。呢個貴啲㗎，你睇。貴啲。不過咧排隊一樣係咁多人，我哋上次好彩嘅。如果唔係咧，一樣係翻到嚟屋企，我可以假裝自己喺馬來西亞嘅，因為有榴蓮食啊，好香啊！喺地鐵咧都好多人望下咁嘅。嗯。可以啊！味啊！唔輸蝕過喺馬來西亞。真係啊！好正啊！嗯。唔輸蝕好多啦嚇。係啊，可以啊。呢啲老細一日就買晒㗎啦。唔係使乜咁多人圍住啊？幾好喎！一嚿50蚊㗎。係啊。平時啊。平時一嚿啊50蚊嘅。係啊。即係咁樣一嚿。呢個。今年夏天第一次食榴蓮。個核好細。上次去到中山都冇買，係咪？香港冇買。香港冇買正常啦。我試過行過果欄都冇買。我一個人點食啊？係啊。食咗太多啦，細隻又唔好食。佢最衰又唔可以打包。係咁過唔到境，到時俾深圳海關督住咁咪死。唔好啊！偷偷摸摸又唔得，係咪啊？唔係捉到都係叫你掉咗去嘅啫。係。唔會話咩嘅。中國內地就係捉到都係掉咗去嘅。除非你入邊有白粉。係啊，毒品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啊？或者咩象牙啊、飛機大炮啊咁都唔得。如果唔係咧，呢啲最多掉咗佢。仲有個核好細。其實我哋第一次去馬來西亞咧，榴蓮當時我講，佢哋係有提供喺機場包好、雪藏好嘅榴蓮帶翻嚟㗎，應該入到境嘅。有咩必要咧？係。因為太遠。好食。可能個核細到。我哋幾時又去馬來西亞？扁嘅喎。呢啲係邊度種嘅唔識？唔知。越南。佢寫泰國啊嘛。泰國。Very good。整多嚿先嚟。好。攞啦你。繼續食。哇！我食中間呢個。真係好正。creamy 啊。係。creamy 啊。仲要咁嘅價錢喎。係啊，呢個價錢真係抵到爛。食到飽晒。而家專門有團去香港食榴蓮嘅。哇！我哋講咧，去西華路食榴蓮嗰個檔咧，就係咁樣一嚿嘅啫，細啲添，可能再會啊。咁啊，就下邊有個糖水咯，23蚊，我記得。23。呢度整到4嚿、5、6、7、8、9、10、11、10碗都可能得。12嚿呢度可以有。咁其實都嗰嚿榴蓮都要
蚊嘅。嗯。但係佢好火爆㗎嗰間嘢，下次同你食下。嗯，我覺得冇咁大嚿，肯定。冇咁大嚿㗎。如果唔係佢10蚊嘅，肯定食本。係啊，係啊。呢個都話大少少。嗯。回想起上次喺屯門嗰個阿姨話：買啦買啊！我啲細路仔唔中意，我唔買咁樣。如果唔係過咗關嘅，我第一買。嗯。好難嘅，你拉住個榴蓮行勻成個香港咩？係咪？又上山頂又中環咁啊唔得。不過其實榴蓮呢樣嘢係當甜品，唔係水果嚟。嗯。